歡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頻道。今條片咧最主要想講咧一隻叫做 DRAM 嘅 ETF，究竟 DRAM ETF 係啲咩啦？而家成個市場嘅 AI 市場咧最需求嘅係啲咩啦？同埋啦，呢隻咁嘅 ETF 究竟有啲咩好處？同埋啦，有啲咩壞處？同埋啦，究竟個價格啊或者個目標價幾多咧？咁多句啦，不再由投資建議純個人分享。錄影時間咧2026年嘅4月9號星期四下晝嘅2點05分。呢個咧 QQQ 做緊606蚊嘅，而 DRAM 咧做緊32蚊。而昨天喺呢個會員嘅頻道啦，或者會員嘅 newsletter， 或者叫做咧有你都可以 join 嘅，咁有會員同埋付款會員同埋非付款會員啦。咁啊每一次出 post 都會3個 PDF 檔嘅，咁影片同埋呢個 PDF 檔一咧都係俾免費會員嘅。咁啊如果想睇更加深入最新咧都要歡迎大家 join 呢個會員啦。越早平越早 join 越平啦。咁啊26蚊美金一個月，6蚊一日，遲啲咧8蚊一日噶啦。嚟到今集內容，喂，小伙子，呢隻咁嘅 DRAM 係啲咩咧？咁我哋即刻睇少少資料先。咁而家咧全世界 Top 10嘅 DRAM 嘅生產商咧就係三星、海力士同埋美光，咁啊壟斷咗全世界94% 製造 DRAM 暫存記憶嘅成個市場嘅啦。而隨住呢個 AI 嘅發展咧DRAM 嗰個需求咧正在咧俾人炒作當中。咁啊同埋咧再加上一樣嘢啦，我喺個收件夾，我唔喺度 show 啦，喺個 email 度大家join呢個叫做newsletter 啦，咁啊你就會得到咧呢個PDF 檔噶啦。咁啊裏面咧亦都講咗咧，其實我哋係喺香港咧用富途咧係買唔到呢3隻嘢嘅，美光都買到，但係咧海力士同埋三星都買唔到嘅。咁啊唔緊要啦，今日咧介紹呢隻叫做 DRAM 咧出咗幾日嘅啫，出咗3日呢隻 DRAM 幾多號啊？係啦，1個禮拜到啦。咁啊由呢個29蚊咧衝到最高33，而家31蚊左右啦。咁小弟係有持有嘅，但係咧大概喺昨天28蚊到入啦。咁啊而家咧都有少少進帳，但係個問題就係喂買緊啲咩啊？咁同埋嗰個不在我投資建議純個人分享啊。我哋即刻睇睇會員嘅內容。咁呢度咧3個 PDF 檔嘅。咁啊第一個咧就係任何人都可以拎到嘅。咁啊只要登入嗰個自己 email 啦，咁我就會 send 俾你噶啦。咁啊呢個咧後面2、3嘅時候會員頻道先有啦。同埋呢條影片咧都係會員優先啦，遲啲都會放翻出嚟嘅。咁呢度睇翻啦，DRAM 咁啊係呢個現代計算機嘅核心組件，包括係 CPU GPU 同埋 RAM 咁啊同埋 hard disk 幾樣嘢咧所驅動到一個電腦或者手提電話甚至乎咧呢個 server 嘅一個基本配置嚟嘅。咁啊隨住呢個 AI 嘅發展咧所需嘅需求嘅 DRAM 需求咧已經不停上升㗎啦。由於 GPT Claude 等大型語言模型雖然大量嘅 DRAM， 而呢啲咁嘅需求咧只會增唔會減。嗰次用 token 嘅數量只會增唔會減嘅。咁所以咧 DRAM 嘅需求咧日益上升啦，包括係推高埋其他嘅硬件之前有嗰個咩 Seagate 同埋嗰個叫做 SanDisk 咧，全部升到爆廠咁滯啊！嗰啲 hard disk 咁啊所以咧造就到呢個新嘅叫做ETF 嘅誕生啦。咁啊知道需求勁啦，佢就即刻產一個叫做 DRAM ETF， 幾好記呢個名。咁啊你上市時間4月2號啦，出咗一個禮拜噶啦。咁最重要咧就係由於咧好多人都未必買到呢個南韓股票啊嘛，咁所以咧佢有少少日價嘅。咁而家咧佢我都叫GPT 或者叫嗰個 Manus 幫我計咗噶啦，即係佢而家因為佢持有股票而啲所有股票都上咗市噶嘛，咁所以咧佢計到咧每一股呢個DRAM 係幾錢嘅，值27至28啦。咁佢有大概1成左右嘅日價嘅，咁即係話貴咗少少，但係咧買個方便咧，同埋咧你係買唔到啊，咁所以佢就要俾食少少日價。咁啊大致上係咁啦。咁呢一個咁嘅 DRAM 持有嘅10大股票係咩咧？咁啊最勁嘅地方咧就係咧佢投呢個叫做投10大股票都超過50% 噶啦。咁所以咧係真係專注係 DRAM 啦，唔係話好似其他嘅科技ETF 咁啦分散投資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高風險高回報，或者叫高投機嘅一個ETF 啦。咁大致上係咁啦。咁呢度咧呢個 file 咧就留待俾大家咧自己詳細閱讀啦。咁啊多句不作由投資建議啦。咁嘅市場咧仲有另一隻類似嘅叫做 SMH， 究竟各有各好處咧？究竟有啲咩好處咧？咁啊第2份會講啦。第3份咧就係小弟嘅即係我嘅做法啦，不是任何投資建議同埋我嘅組合嘅睇法㗎嘛。呢度咧就大家自己參詳下啦。咁啊同埋咧技術分析方面咧佢嘅支持位大概都可能喺
但都要咁講啦，都係第會員部分再講啦，咁費事條片太長啦，同埋咧對付款嘅會員公平少少，咁啊同埋咧持續都會 update 唔同嘅美股啊，我中意 ETF 嘅，咁所以咧你可以叫我 ETF 達人因為咧由投資第一天都到今天咧已經咧買過唔少 ETF 噶啦，咁所以咧之前所講 NASA 啊呢個 DRAM 啊或者 AGI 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相關 ETF 去即係會 update 嘅，咁啊多個噶啦，自己去參詳下啦。咁啊如果想睇更多咧，歡迎大家入呢個newsletter 啦，咁啊網址就我答俾大家啦，咁啊撳翻入嚟就 OK 噶啦。咁同埋咧所有 Manus 咧有額外 credit 同埋用附圖嘅連結開戶咧，咁啊歡迎大家用下面條 link 啦。影片嚟到呢度啦，咁啊下條影片再同大家update第 PDF 2同 PDF 3啦，下條片。